Hello， 大家好，有個新 update 啊，咁咧就係咧，我之前咧都希望就係話咧可以帶原裝正版嚟香港啦，咁終於咧就同咗咧 Rainbow Loom 咧美國咧傾好咗啦，咁咧而家咧我可以賣佢哋嘅正版貨啦。咁咧佢哋咧除咗咧 Rainbow Loom 咧，即係呢一個大嘅呢一個咁嘅編織器之外咧，就仲有咧一個咧細嘅旅行編織器啦。咁咧就叫做 Monster Tail 嘅。咁咧我咧就會將咧佢個官網咧就擺翻喺呢度下邊呢條 link 嗰度啦。咁你哋咧就可以咧上去咧呢條 link 度咧睇下佢有乜嘢賣嘅喎。咁基本上咧我可以賣佢哋嘅編織器啦，一套啦。咁佢哋而家嘅一套嘅新嘅編織器咧，已經係全部都係呢一種咁樣嘅鐵鈎噶啦喎，全部都係呢一隻咁嘅鐵鈎噶啦喎。咁咧除咗佢哋嘅編織器之外啦，咁我仲將會咧可以咧賣佢哋一啲嘅散嘅 accessories 啦，就係一個鐵鈎啦。咁呢個鐵鈎咧，佢咧就會嚟嘅時候咧，就會跟呢一個咧咁樣嘅小型編織器嘅。咁呢個小型編織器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有教過你哋點樣做噶啦。其實佢係做一啲好簡單嘅魚尾型啦，或者係一啲最簡單嘅編織啦，咁就可以用呢一個小嘅鐵鈎，一個小嘅編織器，咁就可以用呢一個嘅。咁佢就嚟嘅時候咧一套咧就已經係一個鐵嘅鈎啦，就加呢個編織器噶啦。咁咧仲有咧最開心就係我哋可以咧有佢哋最靚嘅橡筋賣啦，而佢哋嘅橡筋售價亦都一啲都唔貴嘅，600條咧只不過係20蚊港紙嘅啫。咁所有嘅顏色咧去佢官網嗰度咧就已經可以揾到噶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接受預訂，咁因為咧就我之前講咗啦，因為我將會去美國去旅行啦，咁同埋即係都會做嘢嘅，咁所以咧變咗我要等我翻嚟咧先有貨攞啦。咁我翻嚟嘅時候咧就應該會係6月中，咁我10號晚會翻到香港，咁我咧就應該會11號開始我就會收到貨，然後我就可以開始發貨噶啦。咁所以變咗大家俾幾日時間我啦，咁我諗你哋預13、14號啦，咁我就可以派貨噶咯喎。咁所以如果而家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請你話俾我知，咁我一次過訂好晒所有貨之後咧，咁然後我6月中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可以發貨啦。咁呢個 update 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支持下呢個 Rainbow Loom 啦，因為其實原裝正牌咧嘅好處咧就係話咧，第一啦，佢呢一度即係佢係唔會刮你手嘅，因為佢係圓嘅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見我織嘅時候咧，佢呢一個架係非常之紮實嘅。咁你唔怕整到小朋友啦。咁所以OK 啦，咁你哋可以去官網度睇下。OK，拜拜。